進化、退化、放射線槍。你去睇咩睇得咁好笑啊？激計啊，傾嚟傾去都冇辦法傾得埋嘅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爸爸佢思想咁古板同埋咁落伍噶。而家嘅世界冇人都進步緊，但係爸爸佢就唔肯與時並進喎，繼續係咁咧，佢會俾社會淘汰咁。你喺度亂噏啲乜嘢啊？你聽到都激氣噶。睇呢部收音機啊，已經係10年前嘅款式嚟啦，而家想搵多部啊，都幾難搵到啊。你知唔知啊？而家收音機已經有新力聲同埋聽錄音帶嘅功能。你隨便大亂講咁多嘢，主要目的都係想要一部新式嘅收音機啫，係唔係呀？進化、退化、放射線槍。我想要嘅係新款收音機，唔係槍啊！我知啦，咪咁心急啦。等我將個時間交喺10年後啦。係最新款嘅卡式收音機啊！大夢你真係好嘢。不如將佢再進化一下睇下點啦。好啊。手錶式收音機。肯定冇其他人有呢款收音機啦。實在太好啦！唔止聽到錄音帶，仲可以睇埋電視同埋收發無線電。呢支槍都可以令到物件退化噶。借部收音機俾我啦。睇下呢一部就係最初發明嘅收音機嚟啦。呢件法寶真係好得意啊！咦，借俾我玩下。大夢唔該啊！怕咗你啊！不過你要記住，絕對唔可以濫用呢一支放射線槍噶。係啦，我知道噶啦。好啦，睇下揾啲咩嚟做試驗品先。有啦，首先未來嘅原版係點呢？好啦，將時間校到進化年期。係自動書寫型嘅鉛筆，只要對住個咪講，支鉛筆就會自動將接收翻嚟嘅說話全部寫出嚟。點啊？犀利啊！睇啲電燈會進化成點先？消失咗啦！未來世界嘅天花板同埋牆會自動發光噶。睇下，道門識得自動開關噶。好啦，等我令全屋嘅嘢全部進化。喂，咪亂用支槍啊！放射線槍本來係用嚟追溯生物嘅始源，同埋探索佢哋將來進化成點樣。探索生物，我明白啦。爸爸追唔上呢個世界潮流，係要幫佢進化成未來嘅新人類啊！咁就好似唔係咁好喎。放心啦，冇事嘅。真係冇問題。其實我咁做啊，唔好搶啊！我叫你唔好搶啊！咁好容易整爛佢噶。咁要弊啦，咁就退翻個掣啊！快啲幫爸爸復原啦！大雄啊，做咩嘈亂巴閉啊？冇咩特別嘢啊，都係搵樣動物實驗員先幫爸爸試啦。呢度有啲咩動物呢？搵佢嚟做試咪最好噶啦。大雄喺裏邊搞乜嘢啊？咁耐都做唔出嚟嘅。我搵到合適嘅動物啦。係噃，我竟然唔記得哆啦 A 夢最驚老鼠嘅添啊！好啦，追溯翻啲老鼠嘅祖先。咁嘅，俾佢原來嘅體型越嚟越大啊！呢隻係熱齒類動物嘅祖先，其後就分支成松鼠同兔仔。哺乳類嘅祖先係由爬蟲類進化而成，呢段進化期估計要2億年。哺乳類型嘅爬蟲類爬龍類係爬蟲類之中最原始嘅生物。要盡快變翻佢做老鼠先得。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行開，冇埋嚟，行開。大雄啊，你唔好做埋啲咁幼稚嘅嘢啦！真係好恐怖啊！我
尋晚發夢見到條恐龍。我都想睇下恐龍有幾恐怖。而家搞到天下大亂添，點算好啊？大夢啊，而家點做啊？我諗到個好辦法啦，就係幫呢個老鼠龍進化啦。哎呀！啊！佢識自己去追尋獵物㗎。好嘢，好嘢，得咗啦，得咗啦！成功啦！大雄啊好！嘢，我一早叫咗你買亂用放射線槍，而家搞成咁啊！對唔住啊，俾我用多次啊！我要令爸爸進化。由於佢個腦太過發達，所以個頭變到咁大。未來人類太過依賴機器，手同腳都會退化，為咗減少吸入污濁空氣，所以鼻毛生得特別長啊！大雄啊，你媽媽無端端做咩咁驚嘅？